大家好，我是黄少仪，今年64岁。之前咧，我都系经过一个好朋友咧，就介绍我哋好似呢个见证会咁样样。我就听过好多，好似头先前几位人士讲佢哋嘅好辛酸、好辛酸嘅故事。不过我睇到佢哋用咗呢张床嘅时候，过后他们可以重复回他们的健康，大家都好笑，大家都好开心，又笑翻啦。只因为他们可以在这张床里面得到他们的健康，就是一个很大的后果。跟着我都是听过那个见证会之后，我自己本身都买了一张给我的仔用，我自己用。因为我仔成日做工做到好夜半分，跟住第二朝咧，佢又冇咩精神，成日可以打五份工。咁我就同老婆就谂到，佢既然呢张床唔够咁好，不如我就买翻去俾我个仔做做个保健用啦。跟住佢瞓咗成个礼拜去，跟住我问佢呢张床有咩效果？佢讲呢张床真系好喎，留俾我起身好精神，跟住气馁咗，由腰酸骨痛，依家觉得好好。跟住我女就答我：阿爸，你啊真系重男轻女啊，做咩卖俾细佬冇卖俾我？跟住咧，我就谂下，既然咁好用，不如就买多一张咯。跟住我女就用啦。用開一排，佢因為佢個腳板咧就成咗一皮，即是好輕盈嘅香港腳啊。跟住或者著鞋翻嚟都係好似個先生咁嘅，嗰個有一個好透明。跟住用咗一排，跟住透明冇咗，跟住皮又可以好近嘅，啱尾又緊少咗咯。跟住。哎呀，心諗到呢張牀咁好用，跟住我又買咗俾我老婆。我老婆因為做咩咧？因為我係開眼嘅女朋友嘅，佢咧就成日跑冷，著長袖衫，著長褲，著鞋襪，同埋手套。自從我買咗一張俾佢用咗，依家唔需要再著咁多嘢佢啦，所以真係好好用。因為咧，後屘我喺見證會嗰度買咗床，跟住俾我個仔同我仔女老婆用咗，真係好用。所以咧，三個月後咧，因為間中我都有因為佢哋做工，跟住我就約瞓嗰張牀。反而都咧是翻晏嗰陣時佢哋做工，我就拎嚟瞓咯。點知我瞓咗3个月之後，好奇怪嘅又係有一日，我就喺鏡嗰度照下鏡，忽然間覺到好似頭髮白髮蒼蒼，因為做咩咧？各位人講啦，人上咗年紀，頭髮變白色，我都64歲喎，做咩咧？好似唔係白髮喎，黑髮生出嚟喎，跟住我就唔相信，我就叫我女繼續過嚟幫阿爸 check 下睇。是不是生頭髮呢？黑色頭髮，跟住你睇，哎，真的啊，果然真的啊，不是吹的啊，哇，我講咁神奇，這個呢，就是俾我哋知道了，人上了年紀，黑髮變白髮好正常，白髮變黑髮就好神奇，因為我相信這個 MI 床呢，真的可以淨化我哋嘅血液。同埋可以促進我哋個細胞新陳代謝好啊，因為變化咗個細胞，所以呢個係好好嘅證明。所以我希望大家真係可以買翻一張咁嘅牀，翻屋企嚟做個保健，得保俾個身體健康。多謝。